Hello，又到我同大家傾幾句，等你哋識多啲沉香。咁主要就係呢幾日啦，又係有客同我哋買咗沉香啦。啲客又係話，我啲 friend 話你啲沉香係假㗎。我話俾你聽，咁我話其實佢點為之係假咧？嗱，我擺咗呢啲落去先。其實沉香不外乎佢嘅香味。同埋亦都不外乎出面係滴精油啦、浸藥水啦。咁如果滴精油同浸藥水嘅，我同你講1個禮拜、2個禮拜，頂盡3個禮拜已經冇味嘅。咁我哋唔好話30幾年啦，我哋買咗20幾年或者好多年嘅客都大有人在，甚至乎我喺疫情期間先至幫我買嘅呢3幾年嘅都仲有好多客嘅。咁其實好簡單嘅，你戴咗你戴得3年都仲咁香嘅，你同我講話呢條係假嘅沉香，你講出嚟都冇人信啦，啱唔啱啊？同埋嗱，呢啲係你哋平時嘅4.6啊、5.6啊、巴布亞，不過當然我係攞啲我唔會做俾客嗰啲咧，先至攞出嚟做實驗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嗱，呢張紙巾嚟嘅咋，紙巾盒啊，我用呢個紙巾盒嘅咋嚇？點解要俾你睇睇咧？一粒粒木咧，我攞俾你睇下，真係冇重量㗎。呢個重啲啦，巴布亞呢個嗱係有重量㗎。我話俾你聽，嗱我攞俾你，因為我要好快手做俾你哋睇嘅呢個實驗係。咁點解佢會浮咧？因為佢有個窿，佢嗰個窿打窿個位啊，嗱呢啲打窿個位佢有個氣泡啫。咁你撳翻落去就嗱，見唔見啊？嗱，佢有個氣泡啫嚇，一撥翻佢即刻沉噶啦，見唔見？見唔見？佢裏面因為你冇辦法打窿啊，呢個位啊，重嗱輕嘅冇重量都一樣沉。你睇下，咚一聲，呢啲全部你哋買開嘅巴布亞。咁啊，我靚嗰啲我唔會，呢啲都係你哋買開嘅，因為我係真係嗱，你望下我真係崩咗，有時我先攞嚟俾你哋做實驗嘅，你哋睇到啦。幾細有冇重量嘅全部浮，呢個係好簡單嘅基本嘅沉香實驗，即係所以我都想你哋了解我哋多啲公司嘅課，同埋俾大家多啲認識沉香。即係冇沉香，你一係沉一係浮，絕對冇7分啊、6分啊、9分啊，冇呢啲㗎。同埋做沉香嘅直播，你一定係一粒攞嚟抌先有用嘅，你成抽浸完落去再賣俾你。即係你哋自己考，你哋自己思量下啦嚇，咩叫做真係靚嘅沉香啦？